好，又同大家傾下偈嘅時間啦。咁今次同大家傾乜嘢呢？咁我諗近期大家都有睇㗎啦，呢套戲今年嘅一個荷里活嘅一個大片啦，Disclosure Day 啦，你睇咗未啊？係咪之前一路都已經係好期待呢一套戲嘅上畫咧？咁繼呢個特朗普公開咗 UAP 之後嘅，咁就係跟住呢一套戲嘅上畫，其實同步都係講緊呢一件事嘅。OK，咁以下落嚟我哋嘅呢一啲話題啦，又或者係一啲嘅解碼啦，咁有興趣嘅朋友可以了解下啦，又或者係第一次嚟嘅可以當古仔咁樣聽下都 OK 嘅。好，咁我哋講翻呢一套戲啦，咁未睇嘅就可以係啦，自己去咁跟住我哋落嚟會有啲分享，大家如果未睇嘅話，可以跟翻我哋接下來嘅一啲嘅模式，你可以嘗試下用呢個模式去睇呢套戲。咁大致上嘅一啲嘅劇透我哋就唔講噶啦，以免影響咗你對呢套戲嘅一啲大家唔同嘅一啲嘅探知啦。OK， 好，咁首先我哋講翻就係話呢套戲上畫啦，咁其實正如我哋所講啦，所有嘅時間線咧都係安排好嘅，由最初係5月份春嘅一個揭示啦，跟住就係電影嘅上畫啦，咁呢個都係配合得好好嘅。一步一步一步咁樣嚟嘅咁呢啲揭物咧，亦都係其實係都好耐㗎啦。呢段時間鋪排咗好耐，咁戲中都有講到啦。其實佢係79年啊，79年前發生㗎啦呢件事咁79年嘅一個真相揭示嘅一個嘅開幕咁套戲入邊咧都有。一句説話就係You are not alone 咁你準備好未咧？係咪？咁呢個咧係一個好長時間嘅鋪排啦。首先就係由政府公開去到我哋加埋就係平時我哋睇嘅一啲大片啦，荷里活嗰啲大片咧，一啲科幻片咧，其實我哋之前都同大家分享過一啲大片啦，或者係有一啲嘅入邊都係有一啲色錄咧，係植入咗我哋嘅腦袋，佢係用一種好輕鬆嘅方式去令你好容易咁樣去接收到呢一啲嘅信息嘅無論你信定唔信都好，咁佢已經係植入咗呢個腦袋入邊噶啦當你睇呢套戲嘅時候，咁你係個反應係都唔係一件新鮮事啦，係咪？呢樣嘢都講咗好耐啦咁一早都知啦。咁有啲人嘅反應就話都冇乜特別啦，又唔係啲之前好似以前嗰啲咁樣嘅大場面都冇呢啲嘢嘅，就咁講。咁有啲咧就係譬如有宗教信仰又或者係有一啲嘅唔同啦，咁就睇完可能會有一啲恐懼或者係對一啲嘅信仰失去一啲嘅信心又或者係產生一啲焦慮嘅反應咁樣啦咁呢樣嘢咧都係睇下大家唔同反應嘅一個嘅搜集數據啦，叫做係咁。其實咧係其實所有嘅一啲嘅大片啦，我哋叫做荷里活啲大片，其實你以為佢哋真係淨係為咗賺錢咩？咁其實都係一個精心嘅背後都係一個精心嘅一個嘅策劃。咁其實呢個係一個跨維度嘅一個意識下載。當你睇戲嘅呢段時間啦，即係可能短短2粒鐘咁樣啦，其實你個腦袋你個大腦係處於一個開放嘅一個模式你個意識咧係會進入一種接收嘅狀態嘅咁例如喺片入邊我哋見到嘅鹿啦，
嗰隻紅色嘅雀仔啦，嗰對大眼睛啦，係啦。咁你見到嘅時候，有冇激活咗你一啲內在嘅一啲嘅記憶咧？嚇，咁其實呢啲咧都係透過一啲嘅戲嘅一啲嘅內容啦，嚇，一啲嘅信息啦，一啲嘅光碼或者各樣一啲潛在喺入邊，其實都係有好多嘅傳遞嘅一啲嘅你當係一啲信息喺入邊咁樣啦。其實係宇宙送俾一啲覺醒者嘅一啲嘅加密信息咧，我哋叫做嚇。咁而戲中入邊咧，即係呢一套戲入邊，佢入邊嗰啲聲咧嚇，咁其實係佢係由始至終都冇解釋過嘅，咁亦都冇文字啦，亦都冇言語去表達㗎。咁呢度咧，佢就係留下咗，其實留咗一個位置嚇，去俾我哋去自己去做一個點樣講咧？做一個連接到一啲乜嘢？其實佢係俾每一位擁有呢個高感知嘅一啲觀眾啦，或者係即係覺醒者啦嚇，係可以根據翻自己嘅靈魂頻率去聽懂啊嚇，去聽懂呢啲屬於自己嘅答案嘅嚇，即係你自己去解碼。佢留咗呢個位係俾你自己解碼，咁佢亦都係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好嘅位置咁樣。咁其實都係講緊啦，戲內外啦，咁近期啦，亦都係新聞上邊都講咗係話擊落咗一架三角形嘅飛碟啦。其實真正嘅飛碟咧係冇可能俾地球人去擊落嘅。其實呢個係佢哋送俾我哋嘅一份禮物嚇。咁呢一份禮物咧係一份覺醒嘅禮物嚇。咁佢係話俾我哋人類聽嚇，即係除咗係喺個宇宙入邊，除咗人類咧，仲有其他嘅一啲嘅智慧體嚇，唔係淨係得人類咁樣嘅嚇。咁透過呢啲公開啊，去測試翻，都係講緊我哋嘅反應啦。其實佢係收集緊一啲數據嚇，繼而佢係可以進行下一步嘅一啲嘅發展方向啦。咁亦都係我哋上一次同大家分享講緊就係提及到2027年啦。2027年咧就會有第一次嘅公開接觸同 NHI 係啦。咁呢一個咧，亦都係呢一套戲嘅尾聲係啦，亦都係講緊一個重聚嘅畫面啦嚇。咁呢個亦都係即係之前我都冇睇到過呢套戲，亦都唔知佢會有呢一個咁樣嘅畫面啦。只不過我哋咁啱喺之前同大家分享嗰陣時，已經係講緊係會有呢件事件出現。咁原來佢呢套戲已經係拍咗出嚟㗎啦嚇。咁嗰個只不過係我哋講嘅時候講得早咗啲嚇。咁跟住接收睇到呢個畫面，就係呢個畫面啦，係啦，就係呢個重聚嘅畫面啦。咁當你睇到最 last moment 嘅時候，你睇到呢個重聚嘅畫面，有冇觸動到你咧？嚇！咁睇完呢套戲之後，你個感覺又係如何咧？嚇！咁你係帶住外遇覺醒嘅一個眼光啊，定係一種恐懼嘅心態咧？嚇，係用邊一種嘅心情去睇呢一套戲咧？嚇，咁其實呢一樣嘢亦都係你嘅反應嚇，亦都係直接決定咗你嘅走向邊一個平衡版本嘅地球嘅。咁呢一樣嘢亦都係我哋上一次同大家分享過嘅嚇。你信與唔信就係分開兩個唔同嘅平衡嘅地球啦。OK，咁呢度我哋就唔劇透咁多啦。咁就大家有興趣嘅朋友仔就可以自己去
觀賞呢一套戲啦。咁佢當然佢唔係以往可能大家會覺得係一啲我要睇一啲畫面好震撼嘅畫面啦，或者要睇一啲好大嘅一個場面啊嚇，一個好震撼嘅感覺啊嗰啲，咁佢其實冇，成套戲都冇嘅。佢只不過係話俾你聽係有呢件事嚇，有呢件事嘅發生咁解嘅啫嚇。咁其實佢入邊亦都係有一啲俾我哋去思考，俾我哋自己係用乜嘢嘅態度一個去面對呢件事情咧嚇。正如我哋頭先講嘅，係你係用一個覺醒嘅眼光啊，定係一種恐懼嘅心情去面對咧嚇。咁你就係啦，咁跟住就會分開兩個唔同嘅地球噶啦。OK， 好，咁我哋呢度就對於呢套戲嚟講咧，咁就入邊有好多嘅，亦都符號又好啦，動物又好啦，其實都係有好多嘅引申嘅入邊嘅一啲嘅信息喺入邊嘅嚇。咁大家自己就可以自己去練習下啦，可以係啦。咁我哋講少少輕鬆少少嘅一啲嘅同大家分享下，唔知大家知唔知嚇？就係我哋睇戲咧，譬如睇呢套戲嘅時候都有好多唔同嘅版本噶嘛嚇，譬如有 2D 啊、3D 啊、4D 啊或者一般嘅版面啊都會有噶嘛嚇。咁大家知唔知咧？其實睇戲咧譬如你選擇一個 2D 或者一個 4D 咁梗係觀感上更加刺激啦，係咪？咁佢係好似同步進行緊，同畫面同步進行緊噶嘛。咁我哋其實咧，我哋個視覺望住嗰個畫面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可以自己 tune 嘅自己可以 tune 嗰個畫面㗎，係啦，咁自己大家可以嘗試下，自己可以玩下嘅，就係好簡單嘅啫。你可以 tune 一個 3D 嘅效果，譬如係一個平面嘅一個畫面，咁你可以俾佢立體化，將佢立體化，亦都可以。你話譬如我睇緊 4D 嘅，我亦都可以自己切換落一個 3D 嘅畫面，咁就更加觀感上邊就更加刺激嘅。咁點樣去tune 自己嗰個視覺咧？其實好簡單嘅啫，你只要你望住嗰個畫面啦，咁你可以好輕鬆㗎，唔需要緊張㗎嚇。個畫面同你個眼睛嗰個視線，你攞翻嗰個終點位，而夠終點位，然後輕輕咁注視喺嗰個點，咁嗰個立體就會浮現出嚟㗎啦。咁呢個係個視覺上邊係可以 tune 㗎，其實我哋自己嚇。咁呢個係個外在觀感上嘅刺激啦。咁然後啦，我哋講下個內在啦。內在我哋有啲乜嘢玩咧？咁其實我哋亦都可以做一個咁當然係即場做咧。咁嗰個連接係較為好啦，我覺得就嚇。咁如果你可以翻到屋企做都 OK 嘅嚇。你揾翻個靜靜啲自己嘗試下感受下呢套戲到底俾你帶嚟一啲乜嘢嘅感覺咧嚇。咁你亦都可以透過呢個呼吸啦嚇，你亦都可以透過呢個呼吸去慢慢去 feel 下入邊嗰個連接感係點樣嘅嚇。咁個呼吸其實呼吸咧係好簡單，聽落好似好簡單，但係唔同嘅呼吸係對應翻唔同嘅功效嘅嚇。譬如打個譬如啦，我哋 meditation 通常我哋運用嘅一啲嘅呼氣咧，通常都係由上而下嘅，有一啲咧就係由下而上嘅，有啲係喺體內，有啲係體外啦。其實真係好多種嘅。咁我哋今日講個簡單少少啦，大家可以嘗試下，就係通常我哋連接高位嘅話咧，都係由上而下嘅，可以將一啲光係引入身體嚇，然後停頓4秒，OK 嚇，然後慢慢呼翻氣嚇，喺體內呼翻氣。體內呼氣嘅時候咧係你想象自己嘅氣咧係可以遍佈晒你全身嘅感覺嘅，好放鬆咁樣慢慢去體驗下呢樣嘢，係啦，可以透過呢一個感覺啦，可以去做一個
連接，係啦。咁亦都係啦，咁可能你會見到戲中嗰隻鹿啦。嚇，又或者佢一早已經出現咗啦，或者你一早已經見過啦嗰隻雀仔嚇，又或者嗰隻大眼睛咧，你已經嚇一早已經見過啦。咁每個日個畫面咧，投射出嚟個畫面咧都係唔一樣嘅嚇，咁亦都係唔需要去比較嘅嚇，因為佢出嚟嗰個畫面咧係你內在係以你自己嘅認知，用最溫柔、最易接受嘅一種嘅模式呈現喺呢個眼前嘅嚇，咁大家可以去自己去做一個調教啦嚇，咁你睇到嘅係俾你看懂嚇，屬於你自己嘅一個答案咯。OK， 係啦，咁呢個亦都係呢套戲其實係即係除咗真係個表面咧個表意識啦，咁出邊亦都有好多一啲講緊一啲影評啊各樣各樣，咁我哋就唔係講呢樣嘢嘅，咁我哋講嘅就係一啲你可以做一啲我哋講緊嚟緊嘅一啲嘅連接啦，咁我哋可以做一啲小規模嘅自己係做一個 test， 睇下自己點樣去同佢有一個嘅連接嘅一個方向咁樣啦。咁亦都係咧，呢度咧近期都有好多朋友仔我睇下時間嚟唔嚟得切講啦嚇。咁首先咧就係呢排亦都有好多朋友仔咧啲身體咧開始有一啲嘅轉化啦。咁喺唔同階段咧都有唔同嘅一啲嘅調頻啦嚇。咁有啲朋友仔就感到不適嘅頭暈啊嚇。其實呢一個咧較早之前都講過，有啲朋友仔就輕微嘅就普通頭暈啦。咁有啲朋友仔就係比較嚴重少少，唔同階段嘅都會唔同啊。每個人嘅身體嘅接收亦都唔同，每個人嘅嗰個反應亦都唔同嘅，所以都唔會係一模一樣㗎嚇。有啲係嚴重到嘔啊，因為嘔足一日都會嚇，嘔10幾次都會嚇。有啲就比較輕微啲嘅，咁嗰個時間線咧，嗰個係亦都係唔同嘅嚇。每個人嗰個身體個狀況唔同啦，有啲就係半年啦、1年啦，或者係甚至乎比較長少少嘅時間啦。咁講緊呢一個呢個狀態就係佢係一個漸進式咁樣去幫你身體上邊嘅一啲，因為你進入唔同嘅維度嘅時候，你個身體係會要去適應啊。咁呢個係一個適應期嚟嘅嚇。咁佢係亦都係講翻咧，有啲朋友仔就問點樣分別啊嚇？分別就係普通嘅病例咧。普通嘅病例咧，譬如一啲傷風感冒咧，咁可能你個唔係好明顯，唔識得分。咁首先嘅就係，如果有不適、身體不適嘅話，第一時間就睇咗醫生先嚇。咁如果醫生都話唔到俾你聽咩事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向呢個方向去尋找一啲答案啦嚇。咁佢個病因咧，就譬如啦，你話一般嘅我哋講緊嘅。最常見嘅啦嚇，頭暈身㷫啊，傷風感冒啊嗰啲咁樣。咁通常你話病嘅，咁我哋都係食藥啦，係咪？食藥休息，咁然後就可能唞翻2-3日，咁就慢慢咁樣好翻。咁佢同呢一個病徵咧，就係有咩唔同咧？首先佢就係無啦啦會暈嘅。無啦啦會不適嘅，佢就唔同話，我係咪着涼咗啊？有少少嘅先兆，佢係冇嘅嚇，佢就無啦啦就會嚟就嚟㗎啦。咁有陣時係1個月可能會嚟，半個月可能會嚟一次啦，可能1個月會嚟一次啦。嗰個情況亦都係唔定嘅。咁佢嚟嘅時候咧，咁佢個情況咧就係同我哋病咧係有少少呢個就分別比較大嘅。以前我哋病啦，譬如我哋食完藥啦，咁就大被冚個頭就瞓啦，係咪休息啦嚇？可能瞓完一日之後，第二日就開始漸漸咁樣好翻㗎啦嚇。咁你大被冚個頭，你瞓覺你就係冇意識啦嘛嚇。隨住佢個時間就可能個身體就開始自己開始藥力發作，就開始會好翻，或者出一身汗啊，咁嗰啲就會好翻啦。咁但係佢呢個咧就唔係嘅，佢係好似咧要你去經歷去更加睇清楚
嗰個病嗰個辛苦個狀態去到幾多咧？你係好似企喺度睇緊啊，你點樣去暈啊？暈到幾犀利啊！個感覺係點樣？佢係好細緻，好細緻去你要你好似抽絲剝繭睇住嗰個事情嘅發生係幾咁唔舒服，你係好似係真係經歷咗，即係以前你都唔會咁細緻。哎呀，暈到真係想死咁滯啊！係啦，佢真係俾你睇到嗰個暈嗰個整個過程係點樣咧？即係我呢度可能即係大家可能如果係經歷緊呢個狀態嘅，你就會明我講乜嘢㗎啦嚇。咁過咗呢一個時間啦，通常都係一日就 OK 㗎啦嚇。第二日佢就會即刻好似嗰啲叫咩回光返照咁樣，即刻好返晒，即刻嚇，講緊係即刻係啦。佢唔會話 last 多一日啊，或者要唞多一日啊嚇，唔會。第二日即刻好返晒，完全冇事，甚至乎你個恢復個狀態仲好過之前嚇。咁你譬如你話第二日可能你話病完嗰日之後，第二日係咪應該早啲返屋企要唞啊？冇 OT 啊，冇各樣嘢，no，正常嚇。甚至乎你 OT 得更夜或者更加起勁，你個樣係完全冇昨天嘅病嘅一啲嘅足跡喺入邊，係完全冇嚇，係即刻好返嘅嚇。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唔同嘅方向啦。咁去到某一個階段啦，當你個身體調頻去到某一個階段嘅時候咧，咁你又開始嗰個減慢啦。可能平時可能一個月嚟2次，或者係變咗一個月嚟1次，或者2個月嚟1次，或者3個月嚟1次。咁當你個身體開始慢慢適應嘅時候咧，咁就已經係開始穩定啦嚇，穩定啦，咁就開始減慢。咁你個身體亦都係唔會頻率出現嘅機會就會少咗好多啦，就好少話即係好似之前咁暈得咁密啊，唔知發生咩事啊，就比較係少，因為穩定咗嚇。咁跟住亦都係啦，你會發現你自己嘅身體上邊咧係唔同咗嚇，同之前嘅身體嘅抵抗能力好啦，或者係一啲之前比較弱雞嘅一啲身體上邊咧，都係有唔同咗。例如打個譬如你話流行性感冒咁樣啦，佢係一個好易傳染嘅一個疾病啦。打個譬如就係你同屋企人同住嘅時候，一個病通常都係全家都會病晒㗎啦，係咪傳染㗎嘛？係咪？咁你通常你話我喺屋企咁開住個冷氣，係咪？大家都焗喺嗰個環境下邊，咁通常一個中就個個中㗎啦，係咪？咁呢啲情況咧就唔會出現喺你身上啦。咁呢個亦都係你個防禦咧就已經係唔同咗啦嚇。咁佢亦都係一般嘅病菌咧係入侵唔到你嘅嚇。咁亦都係講緊我哋個乙太體咧，我哋個乙太體咧本身係一個藍色嘅一個網格嘅一個肉眼睇唔到嘅嚇，一個保護，一個好似你當佢一個保護罩咁樣啦。咁其實佢係嗰個網格咧就開始變得細密，即係你身體亦都係啦，變得嗰個防禦變得細密。咁一般嘅疾病啊，各樣嘢咧都係入侵唔到你嘅嚇。even 你屋企周邊啲人病晒，咁你都冇事嘅嚇。even 你話慢慢對住你呼氣嗰個病脈，你都唔會有事嘅嚇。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唔同嘅好明顯嘅一個對照啦嚇。咁呢度都係俾大家作為一個參考啦。咁因為唔同人嘅身體都有唔同嘅一啲嘅反應嘅，咁都係啦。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因為時間嘅關係，原本就過多2日都已經係端午節㗎啦。咁端午節咧，咁講唔講埋咧？都講2句啦，係啦。咁端午節咧都係講緊呢個夏至啦，夏至係亦都係陽氣一年入邊陽氣最鼎盛嘅嗰日啦。其實舊年我哋都同大家分享過㗎啦，端午節係嗰個節氣啦。喺中國曆學入邊咧，亦都係一啲好重要嘅日子啦。無論係西方啊、東方啊，亦都係講緊一個係呢個午時
嗰個陽氣最鼎盛，亦都係個 power 最勁嘅一個時候。咁我哋應該做啲乜嘢咧？咁舊年我哋都有分享過一啲好有趣嘅，就係點解我哋要食粽啊？點解嗰啲粽係三角形啊？我哋都有同大家分享過呢樣嘢嘅。咁我哋今次分享講嘅就係對於我哋一個身體上